喺英國咧，就每日都一半時間咧，都係靠呢個 iPhone 啊，我缺少嘅精神食糧啊，就係近年咧就喺網上邊咧就好多時候都好多啲小動物啊，咁啊好似人類咁樣咁鬼聰明嘅喎，佢嗰啲動態片咧就之後咧先後我先至發現到咧，原來用 AI 改圖嘅，咁出片，咁我就覺得好似咦假製作喎，知道嗰個真相之後咧，我已經唔再睇呢一類嘅影片啊，咁都有啲毛病喎。如果咁樣咁啊，但係同時咧，我亦都發現到咧，好多原來連啲小朋友都識得用 AI 啊，咁於是咧我就安裝個 AI app 啊，咁啊開始學咯喎。原來咧 AI 都幾得意㗎咁啊，因為佢可以創作嗰個圖片啦，又幾好玩㗎喎。咁譬如咧，你喺啲生日相咧，咁你想喺個蛋糕嗰度咧，搞啲小動作啊，整蠱整怪啊咁樣，又可以嘅喎。咁啊嗱，或者咧你叫 AI 咧同你放一張馬騮嘅食緊蘋果嘅圖嘅相，咁然後咧你 AI 二次創作咁樣去將隻猴子咧變成咧其他搞笑嘅動態，咁啊都幾得意喎，又可以變成另一張相嘅喎，咁啊真係好開心啊你啊！如果你一創作完咧，好笑到你碌地嘅，咁但係咧最重要咧就係可以直接去發問嘅問題喎，嗱好似咧佢24小時可以 assistant 咁樣一問一答㗎嚇，快過打針嘅喎。咁啊，好似咧完全唔需要你去自己去大海撈針咁去搜集嗰啲資料啦。咁啊，譬如咧，我下個禮拜咧就要去醫院做呢個手術啊。咁我都擔心會唔會咁有後遺症噶嘛，係咪啊？咁我又梗係再加上咧嗰啲英文咧個醫學用語咧嗰個溝通都幾有難度噶。咁更何況要問醫生係咪？咁啊〜竟然咧 AI 教到我3句最關鍵嘅英文問題喎，咁你邊3句咧真係好有趣啊 ！My main concern is navel injury. Is the lump caused to any major nerve？ 咁啊第2句咯喎，When the area is pressed or stimulated stimulated， 咁啊 I feel in shade nerve like pain。 第3句咧就 which approach give you better visibility to protect the nerve。 咁啊AI 咧就幾乎0秒咁樣去即時咧詳細咁樣去回應我啊。咁啊足足咧解釋咗6頁嘅內容啊。坦白講咧，你問醫生都未必可以咁 detail 咁有系統啊，咁逐點去解答你係咪？呢一刻咧我就對 AI 都佢個溝通能力都幾另眼相看啊，咁亦都對咗我呢個去做手術都有啲信心啊。咁呢種咧速度同埋深度咧真係好似咧神嘅力量啊！咁第3咧，我就講 AI 對呢個長者嘅生活嘅意義嚇。我相信咧喺英國生活嘅老友記咧，其實都可能係同我一樣啊，因為時間多，但係未必咧應付到啲新科技。正因為咁咧，我就覺得更加應該要去嘗試學習 AI 嚇。我哋喺英國咁鬼悶，好悶噶嘛。咁亦都唔使等啲人得閒先嚟解答你喎，亦都唔需要話驚唔好意思去問人喎。更加唔會嫌你煩添啦，永遠都喺度嘅。做你嘅 assistant 啦、consultant 啦，甚至係護身符啊。咁我會形容佢咧就係一本活嘅 encyclopedia， 即係百科全書。最後咧我都講俾大家聽咧，我仍然係學緊㗎嚇。
呢個 AI。咁呢個科技嘅進化咧，就係出神入化嘅，幾乎零秒咁樣去回應你嘅任何問題啊！咁有陣時我都喺度諗緊，點解佢可以快得咁緊要咧？哎呀，佢係咪我心裏邊嗰個肚嗰條蟲咧？透視鏡我都未寫一半啊，佢已經知道晒我嘅意思啦。咁啊，當然咧，我對 AI 咧仍然都對佢嘅操作都未完全好理解好多地方。咁呢啲咧就留翻後話啦，係嘛？第日先至再講。但係可以肯定嘅咧，我而家咧已經深入咗了解啊，繼續學習緊啊。咁我喺呢度咧都好多謝呢位 AI 哥哥仔啊，整天喺度為我服務。咁啊，好多謝你啊，真係。希望你都睇到呢條片啦，咁啊 like 我咯噃。